歡迎大家收睇中西區足球隊 YouTube Channel， 為大家送上嘅係第26週甲組聯賽中西區對海景嘅賽事精華。中西區，鍾文俊可以好定當，輕輕鬥翻橫，韓流諗執落去。李康廉第一時間鬧你龍門口，蘇沙有一彈，竟然就攻出呢個波，應該就門將救到嘅。好啦，呢波勾過嚟，推到入去黃力威，撳左腳鬧遠處，梁曉陽隻腳就碰一碰到，鬧到冇人執石根波。海景球員就解圍啦，傳咗上嚟梁宇敏，一個打幾個，推左走右，再左腳彈上去，跟住右路快放，就去到同鄉。郭敏圭呢個波叫順就嚟個遠射，冇乜角度就，大家鬥搶，康廉仍然得住個位，想攞波轉埋身嘅，跌咗喺度。好啦，比賽繼續，輪到海景有個反擊機會啦，再分過嚟，施敬希冇越位嘅，面對保羅右腳接高咗，呢個波就出咗底線，應該就施敬希接呢個波嘅時候咧，亦都個波係省咗個保羅啊，分到右邊彭林諗再放上去俾李康廉走。我以為呢邊扭之城一踩落嚟，送咗波俾李康廉，李康廉撳一撳，梁曉陽落地快，一手立晒。鍾文俊一拍之下，鍾文俊就攞埋個波，再俾翻呢個李康廉。陳曉峰撳翻嚟中間，曾建房呢個波就想話嚟個試射，仍然得住位，就係黃力威啊，攞翻住個身位。插花先，再叫順，可惜起唔到腳。呢個係呢邊沈月陽幫緊波嘅，哇！呢個波通坑渠通得靚嘅，沈月陽睇下點處理啦。左腳吊去遠處，落點就冇人到喎。第一圍翻嚟禁區頂劉浩林嘅射程範圍，再叫一叫，右腳射，彈一彈嚟遠處望劉浩林。上半場21分鐘，中西區中場球員劉浩林中距離嘅射波係佢嘅拿手好戲。睇翻慢鏡重播，呢個波先係由左邊沈月陽開始，俾落去少少波唔緊要，解圍翻出嚟禁區頂，抱咗好耐嘅劉浩林，右腳一粒，再叫順，撳去遠處腳背一撳遠處四角人望1-0。迪馬叉到上嚟有啲空間嘅，轉埋身嘅龍力威，又係單對張恒，拐過嚟左腳流去遠處，呢邊就冇人到。張恒呢個波想話轉身自己踩波車碌咗喺度，益晒呢個陳曉峰。陳曉峰嗱遠邊仲有個隊友，睇下點俾啦，猜去右手邊冇錯，走漏晒，李康盈一粒，輕輕一鬥2-0。呢個波就係海景老大哥張恒嘅嚴重犯錯，最後造就咗個3打2機會。李康盈27分鐘射成2-0。擺翻正堂睇回後，劉浩林自己拖埋入去，再幾下插花，再俾又話打得好優勢。呢邊成隊海景球員捉呢個波咧就穿翻出嚟，好吸嘅，睇得靚嘅羅子欣。再俾梁月敏轉埋身，即刻放個直線，呢個波走甩咗嘅，換咗保羅衝咗出嚟，呢邊睇保羅，成功阻止到呢個郭敏圭嘅重新再攞咗球權再做啦。陳耀陽幾下短傳，黃力威想話自己衝入去，撞咗埋張恒嗰度，個波落翻落嚟，劉浩林。右腳一撳呢個波冇越位，蘇沙輕輕鬆鬆3-0，補時3分鐘，亦都係臨完上半場嘅一刻，蘇沙突破對方防線呢個波，上半場臨完場，中西區領先到3-0啊，3-0領先緊元朗，咁而家公民同呢個中西區就爭奪緊聯賽冠軍。公民將呢個波猜上嚟，俾失咗。將入嚟呢邊走甩晒嘅梁月敏，再調翻到隻左腳，再叫多兩腳之射，俾對方閘到，自己碌翻落去補射啦！下半場開波冇攞啫，個波有少少黐腳，蘇薩再嚟個後腳一扣，換隻右腳流去遠處頭槌，哎呀批唔應呢個波，許宏峰攝就攝得靚噶啦，可惜頂唔應啊！回翻後再做個左腳吊埋嚟龍門口。呢個波梁曉陽就應該俾對方干擾，亦都碰撞到甩手，所以吹罰咗啊！雲家朗個頭波靚嘅黐埋落嚟，梁宇敏一粒一射，可惜角度欠奉啊！保羅就立晒啦。呢個波俾彭林諗睺到條路，再過埋一關，再過遠，彭林諗繼續加速。對方亦都追得好貼，叫翻順隻右腳，成個試射冇乜力喎，可能推咗
推咗一大片之後，自己都冇力啦，腳軟啦。呢個波後抽陳曉峰俾得靚嘅彭琳琳，再回敬翻俾呢個陳曉峰，右路望空咗啦，睇下點處理，嘗試扯入嚟。呢個波第一時間抽射射空咗，仲有安基斯，掃把就鬥埋去，咁啊角度唔係太刁轉啊，咁啊梁曉瑩一跳起單手將個波抹走咗。安基斯開出呢個角球，攝咗埋嚟頭柱就係許宏峰啊，頭就頂咗落波底。吳廣恒叫下俾翻安基斯。3個人圍住佢，仍然俾佢回到喎。禁區頂王力威右腳一立，左腳一射就刮高咗。佢門將保羅長波開上嚟俾王力威，齊咯，唔到漏咗落嚟。柳志成一比呢個波咧，迪馬瞓身鏟唔到，後面梁裕敏攞個波轉埋身再拖，右腳一路撳，柱邊插埋柱入網。梁裕敏追到3比2，下半場37分鐘，梁裕敏今場第2個入。陳文貴。你下假腳死嚟㗎啦！咁最後呢個波瞓落去咧，就陳曉峰被吹罰啦，亦都食個黃牌啊！好啦，嗰邊就亦都鳴笛完場，公民就擊敗咗元朗，亦都係攞咗呢個聯賽冠軍啦！好，梁裕敏呢個波哇飄波撳埋去，中楣頂彈出底線，爭啲就大演帽子戲法啊！咁啊，裁判鳴笛。呢場甲組聯賽今季最後一輪賽事，中西區領先3球之下，俾海景追翻2球，但係最後總算仍然3比2贏波。